喂阿媽，都識咗你好耐咯喎，不過都冇乜問過你關於你嘅歷史啊，同埋你呢度間鋪嘅歷史喎，可唔可以分享下？咁呢度個鋪其實我伯爺佢喺62年做落到而家㗎啦，咁係一直都冇變啦，個位置就係而家當前你而家坐喺度呢個位置啦。咁就我都好佩服我老豆嗰陣時嗰個年代咧，佢24歲自己即係喺廿頭18、9歲喺海陸豐嗰邊落嚟啦，咁啊靠住一對手嘅行仔裏邊都起到自己嗰個鋪頭仔啦，跟住都捱大咗一頭家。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即係冇諗過。係但原來以前嘅前人係可以做得到，但點解我哋後代嘅唔可以將呢樣嘢再去到繼承落咧，同埋展望將來點樣將呢件嘢可以演繹得會更加好？係，哇62年都到而家都成60年㗎咯喎。嚟緊11月份就係呢個60週年，一個甲子啦已經。哇！咁啊嚟緊要慶祝下喎，如果話一個甲子就要大搞喎。到60年啦，即係我自己接手其實都係2014年、2013年到啦。我阿爸過身前半年啦，係咯。喺起初佢好反對學呢行啊，喂做剃頭佬啊，俾人睇到好低嘅，做乞衣都好過做剃頭佬。咁呢樣嘢係當時我覺得我阿爸係咪為咗唔想啲仔捱咁辛苦，又講啲咁嘅反話咧？但係咪做落先知原來阿爸講嘅説話係有佢道理，有佢嗰個意義嘅包含當中嘅。咁啊，始終做爸爸又一定見嘅世面都唔少啦。咁啊，一定係錫自己仔女先俾一啲最真誠嘅意見啲仔女嘅。個個都想自己仔女好㗎。印象都好深啊！細個喺度，因為我讀灣仔堂啊嘛，幼稚園咧，即係我出世汕頭街，幼稚園、小學都係灣仔，離唔開，到而家都係。咁嗰陣時我扭計啦，話要食雪糕，跟住我阿爸係即刻去唔出聲，就去買雪糕啦。跟住話扭計話要買單車，我阿爸裝作冇嘢，繼續煎牛排。跟住1個鐘之後，托住部單車喺呢度行入嚟買單車買。哇！咁你阿爸好滿足你喎。好窩心咯！呢樣嘢係日子過咗去啦，再諗翻個情景係都好渴望，即係他知道實自己有家庭嘅嗰個，即係阿爸對自己身教都希望，實呢樣嘢都可以傳承翻落去咯。即係除咗工藝上面理髮嘅理念傳承之外，其實維係一個家庭，一個男人有責任嗰種傳承都要更加堅持自己，忠於翻自己，將呢樣嘢延續落去咯。就令到你嘅家庭觀念都好重啦。係啊，不過好多嘢都事與願違啦都。即係話，如果你又聽你咁講，即係你而家係單身㗎咯喎。係啊。哇！咁啊，好搶手喎。不過做呢個鑽石王老五嚟喎。做呢個行業算啦。我覺得唔係。隨緣啦啲。咁啊，緣分嚟嘅時候，你又擋唔住嘅啫。講開啲家庭觀念嘅話，咁你爸爸係咪得你一粒仔啊？唔係啊，我對上有2個阿哥。咁2個阿哥就係咪做呢行啊？唔係啊，我大哥又做啲水果貿易啊，閒時幫人睇下風水咁咯。跟住我二哥又做婦產科嘅專科醫生。哦，哇！咁啊3個都好唔同喎。都好大嘅分別㗎，其實都係都冇諗到佢都會咁樣3個方向行喎，同一個屋企裏邊。係。咁啊，點解得你一個有興趣啊，接手呢個家業咧？呢個其實係一個責任咯，係即係當你見到嗰個工藝喺香港唔係夕陽工業啊，而係一個係隨時可以去到沒落嘅手工藝。如果我唔去傳承個學識呢樣嘢留翻落嚟，對唔住我阿爸咯。你呢個諗法係從細到大都已經有咁嘅諗法啊？定係令先父啊離世後啟發到你嘅咧？離世嗰下我記得。因為我好之前都未同人分享過，就係嗰個係，與其喺度上山嗰啲上山咪完咗啦，咁咪脫孝，跟住要去食英雄飯噶嘛。嗰陣時我諗，依家哀傷係解決唔到問題嘅，倒不如直接攞起個剃頭刀翻去開工，就翻去鋪頭。我記得嗰日係我阿爸、我阿媽、我阿哥，點解細佬唔見咗？其實我係唔出聲，我翻嚟鋪頭。我翻嚟鋪頭嗰陣時係匿喺裏邊，一邊喊一邊喺度，即係嗰種係始終即係活生生佢自己個阿爸咁短時間冇咗，但係個腦筋係好清晰嘅，但係個動作上面啦，個情感上面好失咗控咁樣，但都係做得到會翻到嚟。我係要接受啊，我係要揸好把刀啊。如果唔係喺度喊嘅話，對唔住自己個老豆。啱。
就係咁樣去到唔需要你人點睇，做好自己，等人哋去到刮目相看，就係最好嘅一個説明。冇錯冇錯。即係阿 Mark 你講開做好自己咧，我都好有感受，我都好身同感受。有好多時候咧，我都會聽到有啲人咧會同我講話，喂，其實你可以試下令個行業轉型啊，或者改變下人哋對你個行業嘅諗法啊，甚至你去改變個行業嘅一啲嘅習慣啊，甚至做翻好個系統啊等等咁樣。咁嗰時我都講話，我冇咁嘅能力嘅，我唔能夠去改變到啲乜嘢嘅。不過如果因為你自己做得好一樣嘢，而人哋睇得到你，因為你做嘅嘢而改變到佢哋咧，咁其實呢個好好嘅成功，一個好好嘅開始咯。即係呢一樣嘢好緊要啊！你點樣做好自己咧？點樣去影響到你嘅身邊嘅人啊？你嘅團隊，然後透過你做嘅所有嘢咧，去改變到人哋嘅一啲啲嘅習慣咧，其實係已經有好大嘅影響。亦都係啦，自己本分啦，亦都因為你唔能夠改變人哋啊嘛，咁做好自己咯。咁做好自己係我哋控制到嘅嘢嚟噶嘛，咁我哋做翻一啲自己控制到嘅嘢咯。咁所以我好認同你講法㗎，你能夠可以秉承到你爸爸嘅遺志，能夠可以做好自己屋企嘅嘢嚇，做好自己本分透過自己嘅一雙手再去打拼個天下，又希望可以透過呢個地方維繫到身邊唔同嘅人嘅網絡個關係，一啲街坊街里嘅感情。亦都令到你媽媽覺得有個仔係秉承到爸爸嘅嘢，亦都令到佢老懷安慰，亦都係一種爸爸嘅精神，一種延續。呢一樣嘢好犀利咯！多謝，我都對你好佩服，好厲害。因為我相信你唔係由細到大都可能會想接受呢一樣嘢，又或者可能你未必係一早已經諗住，總之我一畢業啊，我翻嚟屋企幫手，你未必係咁樣諗噶嘛。可能你本身已經從事緊其他嘅行業，做緊其他嘅工作噶嘛。咁可能你喺其他工作嘅範疇上面又有好大嘅發展，咁但係可能放低咗嗰啲嘢，咁翻到嚟就重新再學呢一樣嘢嘅時候，咁其實你嘅犧牲或者可能你嘅想做嘅嘢都未必有機會做嘅時候，咁就個犧牲好大咯。都係㗎，呢樣嘢就即係少少分享啦。就嗰陣時同年紀嘅同學仔。佢見到佢哋個個可以出國喎，咁澳洲啊、英國、美加地方嘅 working holiday，我自己翻嚟個檔口嗰度，即係嗰陣時有點兒迷茫啊。係。即係點解我係咪條命生成咧？係。直至有一日我自己去墳場，係啦。因為我自己有個習慣就係去到墳場之後咧，會睇翻嗰個其實人。上天賦予你生命，喺匆匆數十載人生裏邊，真實嘅意義係咩咧？係咪行屍走肉啊？不斷係 copycat 咁樣不斷去到 copy 出嚟。譬如打個比喻啦，就好似人哋讀書事業有成啦，出嚟社會啦，買樓供樓結婚啊，跟住到捱大頭家之後咧 touch wood 壓力㗎嘛，壓力出成㗎嘛，跟住 touch wood 一個 cancer。咁百年歸老，但見到有好多都係咁樣嘅情況，我又反思緊佢人生係咪咁樣咧？人其實唔係啊，上帝好多個宗教好，俾一個人賦予一個生命，賦予佢喺呢個大地上面有個生命力，其實總有佢嗰個微妙嘅能力喺度。所以我覺得人係要追求一個理想，但呢個理想要係現實得嚟，但係又唔可以係隨波逐流，隨波逐流冇好自己同一個機械人咁有咩分別？啱啊！你係有生活定係生存啊嘛，係嘛？都好大分別噶嘛。即係呢樣都係自己有個習慣去墳場去行一行反思下咧。其實人生活嘅人上天賦予人嘅生命係真諦係咩？即下次可以你帶我去墳場行下喎。可以，我中意行就行東華義莊同埋基督教墳場。點解咧？即係東華義莊啦，東華義莊就係以前細個都係睇戲覺得好恐怖啊嘛，但係去到之後，我覺得嗰個地方好寧靜、好舒服啊。你嘅生前嘅職業啊、地位啊、行頭係冇分貴賤，到最尾其實去到都人嘅終結位都係去到嗰度。先父過身嗰陣時喺個堂上邊，點樣嘅恩怨情仇好，點唔好嘅嘢，嗰日塵埃落定啦。即係嗰下係你眼淚流出嚟，但嗰個眼淚係你係唔知咩原因流眼淚出嚟咧。即係人嘅生命就好
渺小，係。爾虞我詐好，賺幾多着幾多，冥冥中個天會主宰。哦，你睇嘢都睇得好闊㗎喎，而家係嘛？因為人生都有唔同嘅經歷啊。所以我由而家即係我到而家我32歲啦，我出入靈堂殯儀館已經超過40次，喜事係到而家都冇多過10次。由當日自己去到靈堂點算咧？哇！嗰啲習俗嘢啊，哇！會因為聽啲道聽途說嘅説話，去到話會唔好啦，會惹啲嘢不幸翻屋企啊。但而家去咗咁多次之後，其實係唔會。先人之大，百無禁忌，邊個人都會行最尾嗰條路。但他朝我自己瞓喺嗰度，瞓喺個板裏邊，自己個靈魂出翻嚟睇翻，咁其實又點咧？即係你點樣代入翻去？原來我每個人都會去到往生呢一個終點㗎啦。你點樣去到釋懷人哋以前對你嘅唔好啦？點樣睇翻？用有色眼鏡，人哋用有色眼鏡睇自己啊嘛。咁其實好啦，到自己喺個棺材度捐出嚟睇，其實咪又係咁。棺材有，即係自己個棺材度捐出嚟睇咁犀利？即係當自己瞓翻喺個棺材嗰度。咁犀利，自己捐翻出嚟睇。唔係捐佢個靈魂啊！嗰件板嗰個蓋唔夠重喎，或者冇封個釘喎係嘛？封唔實喎，可以捐翻出嚟喎。咁可能要啲釘要再長啲。知道。我翻去要檢討下先，要睇一睇先。可能要鑄造一個銅棺、鋼棺、石棺先出唔到嚟。咁啊！呢啲花費好大喎。你又唔怕啦係嘛？一掂支掌啊！即係去到靈堂之後，見到嗰個茅塞頓開，可以用一個咁樣字嚟形容。咁犀利！經歷過咁多個喪禮之後，即係你會唔會睇得淡然咗咧？即係對生命啊，或者睇化咗咧嚇？可能甚至可能有一啲嘅理念會滲透咗喺你嘅剪髮嘅理念上面咧。即係透過一條頭髮，可以影響到一個家嘅完整。身教，即係其實而家好感恩就係冇入錯行，冇跟錯行，就係翻嚟接手屋企嘅家業。通過一條頭髮，聯繫住每一個唔同嘅 story 啦，聯繫住每一個人，都係一條頭髮嘅開始。咁啊，你講開呢樣嘢，我哋都可能係因為一條頭髮而認識同埋開始我哋嘅友誼嘅喎。係啊，你即係冇諗過可以係命運中嘅主宰。講下我哋點樣識？咁就試完就係話，即係我伯爺過身嗰陣時咧，咁就做墳啊，成個喪禮嗰個步驟就係，原來睇翻張單，公司個保號就係今日我呢位好朋友。即係巧合啊，都唔知巧合定係緣分定係咁。之後我哋點樣撞翻嘅咧？之後就點樣相應嘅咧？我哋係做文化。係，大家其實喺香港做文化呢個產業裏邊咧，即係能夠走埋一齊，大家係冇計較回報，係大家係出個心去革新每一個傳統嘅行業，每一個事業，大家將自己公餘時間啊，去到投身呢個文化保育方面，就喺呢一個渠道裏面將大家去到聯繫翻一齊咯。我好榮幸啊，即係你有做文化，我好榮幸都被大家稱為做文化，即係俾面啊大家。咁我哋當中有個朋友佢都冇諗過呢個朋友係可以將，即係佢都令到我睇透咗成件事啦，同埋佢嗰個歷史啊典故上邊好感恩識到溫先生，阿溫老師係。阿 Mark， 我記得你好似都唔止係一個所謂嘅非法佬咁簡單嘅喎，你好似都好多身份嘅喎。係啊，我另一個身份就係呢個香港老報紀錄冊其中一個成員啦。哇！唔犀利，都感恩嘅呢樣嘢。因為我住喺裏邊，我負責係透過即係自己老報傳承人嘅過來人嘅身份，現身說法同其他老報嘅二代三代去到以生命影響生命情況下，同佢講翻，其實我哋香港文化嘅去留咧，就係取決於我哋當前呢一行嚟。如果我哋連自己香港嘅嘢都會放棄，即係得罪講句愧對祖宗。我哋嘅祖宗，我哋嘅開山祖師，佢哋都唔會得開心。咁就係有咁嘅理念之下，去到説服開始去到有唔同嘅老店嘅繼承人啦、傳承人啦，佢哋有興趣去到接受唔同嘅訪問，去到等
香港呢個歷史可以記錄喺香港嘅基石上邊，而呢個香港嘅歷史係陪伴住每一個香港人嘅記憶嚟嘅。係。而呢個記憶係冇分年紀、冇分年代嘅。係。呢個記憶係甚至乎係陪住香港有今日嘅輝煌，就見證住呢個成功。係。即係戰後百廢待興嘅情況，有好多唔同嘅人五湖四海聚居於香港。係。咁啊帶嚟唔同嘅工藝啊、傳統嘅智慧啊，以及理念。但作為一個二三代嘅傳承，我哋點樣將大家去到聯繫埋一齊，令香港再創另一個高峰咧？呢個就係我哋香港人嘅精神，努力不懈。我哋嘅付出嘅汗水、眼淚都唔覺得係啲咩嘢，但我哋要把持住我哋嘅宗旨，就係唔能夠將祖業嘅丟棄。係。哇！你都〜真心被你講呢幾句有啲感動。即係你當局你做咗落去，你見到嘅時候好痛心咯，好多係。好多係即係見到其實都唔少，就係話哦，原來祖業揾到錢啦，賣咗佢，攞嚿錢做物業嘅投資，係好嘅。但係長遠嚟講，阿爺創落嘅咁樣敗咗佢，我覺得唔應該咁樣。即係揾錢其實可以好多方法，但係唔好用一個咁樣去賣祖業咯。即係其實喺我嘅理解咁，即係同賣咗個祠堂攞嗰塊地去，咁完全係冇分別咯。呢樣嘢即係祖先留落嘅嘢唔可以咁樣去到，因為一時之利去到擺低佢。咁阿 Mark，我哋就係因為做呢個老鋪紀錄冊，就再重新認識喎，係嘛？就係重新走在一起，就係老鋪紀錄冊。喂，阿 Mark，呢個係始於1962年喎，係咪1962年已經有啲 G 嘅洗髮露㗎啦？唔係，1962年其實係個品牌，即係我伯爺佢創立愛群理髮品牌係1962年嘅。咦，你係 trademark 咗㗎喎？係啊，喺呢個香港、中國同埋呢個美加嗰邊，其實都係攞咗個註冊。哇，好犀利喎！我自己都要整下呢啲嘢先。咁你知洗髮露有咩咁特別咧，或者咁犀利咧？呢個洗髮露係依據香港呢個嶺南嘅氣候去到調和出嚟嘅，同埋係根據翻其實香港始終即係男士普遍嗰個頭髮裏面個油脂啊，佢分泌都比較多。咁就會用咗呢個天然嘅茶樹油啦，同埋呢個茶樹油喺澳洲嗰邊過嚟嘅都係。可唔可以打開聞下？可以。佢冇，因為我哋冇落香精嘅，呢係手工嘅洗髮水嚟嘅。哦，哇！真係置身於嶺南之中啊！我似唔似嗰啲飲食節目啊？呢支咧？呢支係舊嘅純粹印刷上邊嘅，都係一樣嘅。都係一樣係。哦。不過呢個就嗰陣時未有吹麥嘅，咁而家再吹麥翻。哦。呢個係愛群 Barber and Sons 喎，嗰個就冇仔嘅喎。係啊。呢個同啲仔一齊嘅喎。呢個係。哦。咁梗係呢個勁啲啦，呢個有啲仔啊嘛。係啊，有阿爸先有仔嘅，一脈相承。你串落嚟啦。唔係，呢個係我哋男人嚟，因為男人最緊要係有事業，事業之後要有個仔去到傳宗接代，即係呢樣喺我阿爸身教上邊係好自然得到。阿媽頭先你話有4支啦，咁另外嗰2支咧？咁另外嗰2支就係仲喺呢個研發嘅階段啦，都係。哇，咁犀利！有研發項目㗎？有啊，呢個完全將一個後巷鋪嘅理念擴大到全宇宙喎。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香港人嗰種拼勁咯，係。不屈不撓啊，獅子山精神我哋。係。咁嗰2種係有咩咁特別嘅咧？係咪都係洗髮露咧？又或者有咩嘅創作理念啊、背景咁樣嘅？因為嗰種係預係冬天啊、秋涼嗰段時間嘅，係比較滋潤嘅嗰個係。等啲男士可以嗰個頭髮有一個修護啊、養育咁嘅概念喺裏邊嘅。好犀利！因為佢用咗蠶絲蛋白嘅裏邊係。用咗啲咩話？蠶絲嘅蛋白。蠶絲入邊有蛋白㗎？係啊。我以為雞蛋先有蛋白㗎。即係嗰種係等個頭髮可以去有翻個堅挺啊。咁犀利？係淨係對頭髮嘅啫。堅挺呢個就睇。唔係我諗毛髮啫。毛髮嘅堅挺。因為你先話我啲鬚啊。係啊。咁呢個即係出嚟個效果就係。因為我啲鬚都係你照顧㗎嘛。
即係作為一個從事禮儀事業嘅一個禮儀師咁樣，即係我哋都好注重自己外表啊、儀容啊。雖然我都知道我啲須生到咧有陣時成個乞衣咁樣，咁但係咧都總要保持住有個形象喺度啊，要俾到啲家屬知道呢個人係專業可靠啊，要俾到個信心佢啊，因為始終第一印象好緊要㗎嘛。你見到如果覺得佢好瀨啡啊，着衫可能着條短褲嚟同你傾嘢啊，佢又點能夠將個屋企人交俾你啊？係咪？咁所以即係都嚟特登揾阿 Mark 你啦，都希望你幫我可以設計到一個專業而又有型嘅形象啦。令到我喺見家屬啊，喺同佢哋傾談嘅時候都俾到我信心佢哋咁樣。所以即係我覺得好緊要啊！即係其實都係成個頭交俾你啊！我今日就成個頭喎，成個面交俾你喎，幾咁緊要啊？係咪先？不過講翻頭先你嗰啲產品咁，頭先你就話有特別嘅因為因應個氣候啦，係嘛？咁我眼前呢兩支就係比較適合嶺南氣候，即係你話香港潮濕嘅氣候啦。咁另外嗰兩種咧係有啲咩特別嘅氣候嘅概念㗎？嗰個就係等秋冬冬天嗰段時間可以滋潤翻嗰個毛囊。係。但滋潤得嚟又唔好話堵塞住，令到佢唞唔到氣啊，影響嗰個髮根個健康。同埋有時我都同啲客講，有時造型係可以嘅，同埋男士有邊個男士唔想係靚仔企理啊？但係其實做呢個造型嘅同時咧，嗰啲始終似嗰啲 chemical 嘅嘢，就盡量唔好掂到個頭皮咯。哦。即係我自己就冇去到做啲 chemical 嘅嘢，但係其實始終化學嘢就可免則免啦，用喺頭髮上邊。係。頭先聽你講話個創作理念都關於四季㗎，係嘛？係啊，我哋個洗髮水嗰個定位個理念咧，就係用一個梅蘭菊竹。梅蘭菊竹。係啊。係。概念咧就其實都少少分享咧，就以前喺日本去到學呢個傳統嘅理髮嗰陣時，我見到個師傅佢係會。即係好細緻啊！佢 detail 到係原來連工具個梳上面，佢係分咗唔同嘅物料，等個客人會舒服。咁佢做咗原來梳嗰陣時係一個按摩頭皮嘅動作嚟㗎嘛。哦。有夏天用嗰個物料又唔同喎，冬天咧、秋天咧又用咗唔同，會用竹去到做，竹去清涼，去除呢個熱氣啊嗰個感覺。即係唔知佢得唔得啦，但係起碼即係佢。即係我記得日本嘅老師傅，佢對嗰個客人係諗多，唔係一步諗多好多步。係。即係擺個心落去做好嗰件事情。嗰種匠人精神係嘛？嗰種極致嘅精神。好值得我哋去到學習呢個係。係。於是又揀咗梅蘭菊竹四君子咁樣啦。冇錯，就係咁樣。哦。咁喺香味上面係咪都會有特別唔同㗎？唔同㗎，嗰陣時我用白蘭花，即係你嚟緊嘅產品會有白蘭花香，就四隻唔同嘅味。但係味道都係其次，最主要都係嗰個功能性上面做一個出發點。咁直頭可以將愛群理髮嗰個品牌注入去啲四支梅蘭菊竹嘅產品度，再向全香港嘅經銷商發售得啦。即係個 marketing咁樣諗啦。不過咧，其實用呢個洗髮水係嗰個理念咯，係。其實嗰個理念係仲大於嗰個，即係撞性唔可以話冇啦，但係其實係點樣用呢個產品嘅同時，係感受到其實香港都仲有一群對香港嘅文化嘅堅守住香港文化嘅傳承人。佢哋背後就會依附住喺呢啲洗頭水裏邊，佢哋嘅理念好強硬。咁我嗰陣時好感恩，你話其實喺呢度做嘢咧，有啲咩開心與唔開心？咁唔開心嘅嘢實有，不過啲過咗去啦，養分嚟㗎嘛。咁我覺得其實開心嘅就係同客嗰個信任度啊，即係正如阿嘉樂頭先講嗰個態度做得好，咁繼而人哋家屬會交代佢嘅事情俾你去到處理。但係我自己嘅情況就係個客人相信我。咁就日子耐咗啦，不過跟個頭入到嚟，唔使出聲就知道點剪。到有一日佢家人離世，佢有啲事要梳理，佢都交託俾我，叫我去到跟進。所以其實都係有一個好感恩同客人可以去到締結到一個咁嘅關係咯，去信任可以去到咁。
一件好難忘嘅事就係嗰日我又講翻我阿爸啦，我阿爸過身嗰陣時唔夠一個月就啱啱冬至啊嘛。咁嗰陣時其實我阿爸就係教咗我揸剃頭刀啊嘛，仲未教我點樣剪頭髮，點樣攞個比例啊，拿捏翻個後角度啊。好記得㗎，嗰日我係喺冬至嗰陣時，個客人剪咗半個鐘，收唔到尾喎，弊家伙點算？跟住個客人講一句粗口4個字嘅，大家都知嘅。係咩啊？我唔知喎。我算啦，唔好講啦。跟住咧。係咯，跟住就嗰下我聽完之後，我唔係嬲，一路剪一路喺度，啲男人老狗流馬尿好冇面㗎嘛。但嗰下真係忍唔住，但係喊唔出聲㗎，係呆咗咁就紅晒咁樣。到今日，因為經過佢咁樣講嘅説話之後，我自己去到，因為嗰陣時都阿爸走咗，乜嘢冇交代㗎嘛，冇諗過呢樣嘢。咁就去 YouTube 啦，去到問啲老師傅啦，我阿爸啲朋友啦，咁樣教翻我點樣去剪頭髮，點樣拿捏翻嗰個比例。剪頭髮唔好意思，我哋收咗工啦。唔好意思，係唔好意思。香港咧要做一啲傳統文化嘅推廣咧，甚至即係要拍一啲政府嘅宣傳片咧，其實應該揾你去講。你嗰啲文縐縐嘅用詞啊，同埋你嗰種嘅精神概念咧，就真係好值得去同更加多嘅人分享。我講唔出呢啲嘢，我把口冇你咁叻，犀利！你手又得，口又得。你把定嘅，要你為榮。希望佢在天之靈可以睇到。肯定睇到嘅，肯定。男人剪頭髮都係一個享受嚟㗎，即係有個客佢都好覺得好得意啊！佢分享咗個，我太太去剪頭髮，剪成4、5千蚊剪咗半日，點解我自己剪2個鐘頭頭髮唔得？即係會有呢個，即係而家話要即係男女平等㗎嘛，即係就會有呢啲想法咁好多説話聽，即係好多古仔啊，聽到翻嚟其實都好得意咯。同埋就係都好感恩，就係啲客人佢原來係即係經歷過剪頭髮嘅同時，大家做咗老顧客之後咧，佢好多心底話，譬如屋企嘢啊，都會去到敞開個心房，去到講出嚟咯。我覺得就係剪髮呢樣嘢好緊要。你揾一個啱嘅髮型師，唔單止係佢對手，即係意思唔單止係佢嘅手藝啊，而係佢同你嗰種嘅溝通。我覺得髮型師係唔係一個髮型師咁簡單咯，唔係單純一個髮型師。有陣時甚至係一個心理輔導員啊，甚至會成為一個朋友啊，會成為一個可以相處一輩子嘅一個嘅好好嘅朋友。呢個好緊要，一個關係嘅建立咧。即係我亦都有個例子，就係我阿爸以前幫個客人剪咧，就係佢手抱。咁而家佢自己都即係係咯，通過剪頭髮裏邊將大家聯繫埋3代嘅情懷。咁啊，咁而家呢度係你自己生意啦，咁你係需要日日都翻嚟鋪頭啊，定係係預約啊，定係有其他唔同嘅服務啊咁樣？即係都預約制先，因為始終呢啲係即係工藝嘅，冇得話係要去到，即係始終要時間準備。因為我平時如果做剃鬚啊，或者成個頭要剃刀刮嘅話咧，我早2日前可以唔能夠飲茶類啦、咖啡因啦、酒精嘅飲品咯，因為咁樣其實會直接影響到個手係會震啊。係。所以真係冇辦法啦，就唔能夠去到即時提供到服務。咁啊都感恩啲客人都明白嗰個出發點啦。咁佢哋會提早3、5日啊，去到同我 make 個 appointment，還原基本。點樣同客人個關係得以長存？就係佢每次嚟到已經唔使多講我要點剪咧，坐低變咗。都講唔拉間，唔係同剪頭髮關嘅嘢，變咗個屋企啊、傾偈啊，近期有啲咩嗜好啊，去邊度玩啊，啲咩好食啊咁樣，即係嗰個天南地北啊，有翻一個心靈嘅綠洲就喺度傾偈咯。哇！溫莎茂羅街都係嗰啲客人，佢哋有時唔係剪頭髮咧，俾佢剪緊頭髮嗰陣時，佢啲太太喺後廳嗰度傾偈，男士嘅等緊嘅，其實大家唔識嘅，純粹一個地方喺度傾偈咯。即係嗰個感覺好似以前啲。即係做生意咁咧，男人喺出邊喺外廳，
太太們嘅喺內頭，係個凝聚力咯，係。即係亦都喺嗰度見到係自己想做嘅嘢都做過啦，見到好開心嗰係男主外女主內。咁除咗客人嚟到你鋪頭之外，咁你又會唔會有上門服務嘅咧？有㗎，係啊。有時啲老人家行動不便啊，或者佢哋嗰個即係嗰個保安理由啦，咁就唔方便去到出街啊，咁我就會提供上門服務咯。係啊，咁而家呢3年疫情就冇得飛啦，之前就要去新加坡、上海、北京嗰邊同啲客人跟頭髮咯。即係搭飛機係為一個客人就剪一次頭髮啫。係啊。哇！2個月一次咯。容光煥發，後半橛。係啦，遮晒呢個位啊，呢度遮晒㗎。